啱啱咧就係呢間4樓食呢個任食，就牛就35,000，豬就20,000。咁喺呢度搭 lift， 呢間新 skin 下低，佢個名係咩啊？冇，就係呢個名。係啦，就叫做 Buffet Unlimited 啦。嚟到呢間咧任食咧，就喺明洞嘅一棟大廈4樓。咁佢有得俾你揀咧 C 餐、A 餐同埋兒童餐。咁 B 餐可能買晒啦。咁就 C 餐就牛肉、豬肉同埋雞扒，烤雞扒咧都係任食35,000蚊。咁如果你想飲汽水咧，就3000蚊就任飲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叫咗啤酒，飲啤酒食烤肉啊！咁我哋真係用木炭嚟燒嘅，咁跟住咧就可以自己出去攞嘢食啦。地方唔係好大，因為而家咧9點幾啊，所以唔係太多人，都有4-5台坐咗喺度啦。有啲食完走咗㗎啦，即係都應該係多人食嘅。啊，爸爸出去攞咗個牛扒同埋攞啲牛肉啊！好，咁啊，飲杯先啦，我哋。好，飲個啤酒，爽下先。咁呢度咧係自己燒嘅，咁啊自己出去攞，我不如出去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好，咁啊豬肉咧就係有呢啲啦，跟住有啲雞啦，係醃好嘅豬都有，跟住呢度係牛肉啦。咁啊有醃好嘅牛肉啦、牛仔骨啦、一碟碟嘅牛扒啦，仲有啲肥牛啦，呢啲全部都係任攞嘅。喺側邊咧就有啲前菜啦，泡菜、芽菜、菠蘿、洋葱、蘿蔔，跟住側邊仲有啲熟食啦，就有炸豬扒啦、薯條、炸雞，呢個菜呢個係煎葱餅，仲有呢個係年糕，仲有啲湯同埋飯咯。咁可以唔同嘅嘢咁樣，睇下食到幾多。食得啦？係啊，可以啦。而家整咗啲牛啦，有啲芹菜啦、蘿蔔啦。係啦，咁係汽水咧。如果佢加3000蚊任飲，就係飲呢啲汽水啦。係啊，嚇？唔記得咗，埋單就係82,000，嗌咗2支啤酒。係咯。咁啊，餐廳就喺呢度4樓。